我諗老師要揾教材係難嘅，因為有好多議題都好更新嘅。如果只係依靠書本嘅話咧，我相信老師唔足夠。咁於是乎好多時候老師可能要從網上，特別係一啲新聞嘅網站啊，各樣嘢，佢哋會有最新嘅資料。咁但係始終都係好零散嘅嗰啲資料。咁佢有啲坊間咧會有一啲嘅工具咧，可以即係將呢啲零散嘅資料已經分析好組織好，咁讓即係通識嘅老師喺備課上面咧可以省卻好多時間，就可以花更多嘅時間咧去照顧佢學生嘅學習咯。資源其實我哋以往花好多時間嘅，即係例如我哋試過喺啲報刊嘅網站嗰度揾啦，咁但係有啲要付費啦，咁啊個權限問題用唔到啦。咁啊有啲因為有啲英文嘅漫畫問題啦，咁啊要做少少嘅翻譯啦。咁同埋有時嗰啲嘅網站咧，原來係嗰個網上版冇呢一個嘅數據或者漫畫嘅，咁所以咧就會導致我哋花大量時間喺呢個例如數據題啦、漫畫題一啲嘅剪裁方面嘅。咁但係而家其實坊間好多嘅網站都會有呢個服務俾到我哋，即係例如上網網站咁啦，都會有啲嘅版面咧係專做呢個數據題同埋漫畫題一啲嘅資料提供，甚至做埋呢一個答題嗰個嘅訓練，同埋一個詳盡答案俾我哋，咁啊慳翻我哋好多時間。呢個係啱啱開始科科嘅時候，我都覺得好難，即係有啲題目上面有啲 terms 咧，我都唔知係咩嚟。咁好多時候出嘅題目可能已經過咗時㗎啦，嗰啲嘅新聞已經唔可能喺公開試出現㗎啦。咁所以我哋要有一啲嘅剪報來源咧，就係較為貼近時事嘅。咁如果一般嚟講，我哋如果靠自己嘅方法咧，可能用好多時間都唔定。咁如果而家有網上面嘅報紙咧，就應該可以快啲啦，有效啲。多角度思考嗰啲問題啦，例如要企喺人哋嘅立場嗰度睇呢一方面嘅嘢，但係我又做唔到，淨係會以自己嘅角度去分析呢一個題目，就係呢一個係通識最大嘅挑戰。